唔知你知唔知呢兩個英文字嘅分別呢？其實呢兩個英文字咧，有好多朋友都分唔清楚佢哋嘅讀音同埋用法嘅。有好多朋友咧會將呢兩個字同樣翻譯成影響，咁因為影響喺中文裏面佢又係一個動詞，亦都係一個名詞。首先我哋睇 A 字頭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verb， 係一個動詞，佢嘅意思係作出一啲影響。咁點樣去記住 A 字頭呢一個係一個動詞呢？咁動詞係 verb 一個 V， 咁即係 A 字頭呢一個係一個 verb 動詞。呢一個字嘅第一個音節咧係一個懶音嚟嘅，要放到好輕鬆嘅，而加埋後面嘅音節咧就會讀成 affect。大家記住咧，我哋後面咧雖然有一個強音，但係咧我哋唔會讀 affect， 我哋唔係咁樣讀嘅。嗰個 K 音咧只會用一個喉嚨嘅收緊去演繹嘅，就會變成咁樣 affect。His cold affected his performance。而 E 字頭呢一個咧係一個 noun 名詞，咁除咗影響咧，佢亦都可以被翻譯為效果同埋結果，咁就會更加知道其實佢係一個名詞。而呢一個字第一個音節咧就會有少少唔一樣啦，佢比較似一個好短嘅 E 呢一個音嘅，佢係 E，所以呢個字係讀 effect。你會發覺咧個嘴要拉橫啲咁多嘅 effect。The effects cannot be undone。注意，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面咧 ，effect 呢一個第一個音節咧，我哋會被簡化為一個咁即係話佢個讀法咧就會同 affect 冇分別嘅。例如副作用 side effects， 音效 sound effects， 長遠嘅影響 long-term effects。Are you aware of the side effects of this medicine？ 咁我哋再練習3次最正式嘅讀法 affect。